哇！佢呢煲洗腎都唔掂啊！其實佢個人都冇乜點嘅，睇下幫唔幫到佢啦。唉，人人都有兩個腎，幫到佢就幫啦。唔啱，下位。我哋驗咗幾多個啊？到一打㗎啦。你睇我得唔得？唔得啊！哇！搞咩啊？阿芝要換腎，我哋咪睇下邊個幫到佢咯。唉，你又排下啦。咁都得？有冇問過醫生啊？咦，片入邊阿志嗰啲同事都幾好嘅喎，唔知如果我哋有事嘅時候呢，我啲同事會唔會幫我哋滴血認親，去揾一個啱嘅腎呢？真係唔知啊！你人緣好唔好啊？我人緣啊，人緣都 OK 嘅，咁但係其實滴血認親係咪真係能夠幫得到㗎？我諗滴血認親呢，就似乎柴娃娃咗少少啦。不過如果我哋日常真係要做個活體捐贈呢，就真係好認真㗎。我哋需要做好多好詳細嘅檢查嘅。咁包括咗血型嘅配對呢，我哋都係需要做㗎。因為呢，如果血型唔對嘅話呢，有機會引發一個嚴重嘅排斥反應嘅。咁如果其實話，除咗呢個血型之外呢，其他嘢係咪都要吻合先得㗎？例如嗰個組織嘅相容性啊嗰啲，都緊要㗎，因為我哋都要睇翻呢個組織相容性嘅配對嘅。我哋講緊所謂組織相容性呢，就係嗰個基因嘅配對啦，我叫做 Human Leukocyte Antigen HLA 嘅。咁如果佢哋唔對嘅話呢，都同血型不相容嘅情況相似啦，會引發一個嚴重嘅排斥反應㗎。嗱，但其實如果唔係話個個嘅血型都吻合㗎嘛，喂，如果血型唔吻合，咁冇辦法揾到個腎咯。咁其實隨住科技嘅進步咧，血型不相容咧都可以做移植㗎啦。咁喺我哋香港嚟講啦，2017年我哋都開始咗第一次嘅血型不相容嘅移植，而喺外國咧亦都有好長嘅歷史㗎啦。其實如果做一個血型不相容嘅移植咧，嗰個受贈者咧係需要接受一啲生物製劑啦，亦都需要接受幾次嘅洗血清嘅療程。咁等佢咧身體嗰個血型抗體降到比較低嘅水平，然後先至做嗰個移植嘅。根據我哋自己嘅經驗啦，亦都由外國嘅數據咧都可以睇到，一個血型不相容嘅移植咧，其實個效果咧係同相容血型嘅病人咧其實差唔多㗎。哦，咁聽落又都幾複雜，雖然幾好嘅話，咁但係所以譬如話，我又唔想洗血清，我又唔想打生物製劑，其實有冇其他方法能夠做得到㗎？其實都有㗎，大家可能如果係睇報章啊，都會見過有一樣嘢叫交叉換腎啦。咁其實交叉換腎咧就係需要有兩 pair 不相容嘅組合，咁佢哋可能交換嗰個捐贈嘅話咧，就能夠達至由不相容變成相容喎。咁如果係咁咧，就勉強咗要打製劑啊，或者要做一個洗血清嘅治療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個係咪等到一個適合嘅配對咧，都係一個緣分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有一個不相容嘅捐贈者咧，我哋都要考慮下究竟佢能夠成功揾到一個配對嘅機會有幾大啦。咁如果機會係大嘅，不妨可以等一等，我哋去嘗試揾一個可以同佢配對到嘅做交叉捐贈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哋係配對成功機會係低嘅話咧，不妨早少少諗一個血型不相容嘅移植，等佢可以做到個移植，做啲有嗰個好嘅效果嘅。咦，咁聽落都有好多新嘅方法幫到我啲病人喎。咁但係其實最緊要都係揾到個啱嘅捐贈者嘅。咁但係話係咪逢親近親就可以做得到㗎呢樣嘢？移植就唔一定要近親嘅，不過我哋都知道，如果近親嘅話呢，就個效果會好啲咯。即係好似阿志咁樣，佢嗰啲同事都非常之熱心啊，個個都排晒隊話想捐腎俾佢。其實如果佢哋真係可以想捐嘅話呢，佢哋可唔可以做到嘅呢？Dexon 其實係做得到嘅。其實呢啲譬如話冇血緣關係嘅捐贈者啦，或者係譬如話兩夫婦結婚呢係少過3年呢，其實呢，我哋通過一個人類器官移植嘅委員會呢嘅批核啦，同埋佢嘅審查之後呢，其實呢係可以批准佢哋做呢個移植㗎。睇嚟我哋而家都有好多新嘅方法呢，可以幫到我哋嘅病人呢去進行呢個活體捐贈同埋移植嘅手術㗎。咁其實呢，對病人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希望，好大嘅曙光嚟嘅。不過因為呢啲咧係器官移植咧係啲好複雜嘅嘢，所以呢詳情呢都係問下你嘅腎科醫生啦。如果身邊有親友不幸地需要器官嘅移植，知多啲資訊就能夠有機會幫助到佢哋㗎啦。要了解多啲關於器官移植嘅資訊，記得就要 CLSS 撳下個鐘。下集再見啦！大家好，我係香港移植學會嘅馬錦文醫生。唔知大家聽到移植咧會諗到啲咩呢？我哋移植學會而家預備咗一系列嘅影片，將我哋覺得有趣嘅關於移植嘅問題咧，都同大家分享一下㗎。
咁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啦，會加深對移植嘅認識啦。咁最後都希望大家支持器官捐贈，能夠幫助好多有需要等器官嘅病人啦。多謝大家。